今日要介紹呢間屋咧，唔單止可以自住，投資亦都一流㗎。因為咧，佢有一個2房嘅 laneway house，亦都有一個2房嘅 legal suite 可以租出去，大概每個月都租到4000幾蚊㗎。然後其實佢仲有一個未裝修好嘅 basement，如果租埋呢個 basement 出去，建築一個3房嘅 suite咧，簡直可以幫你供到一半嘅 mortgage 啊！大家好，我係溫哥華嘅地產經紀嘉怡。今日呢間屋咧，其實令到我諗起我個童年嘅，因為我細個嗰時咧都係住喺呢個 Fraser 寮區，咁呢度都好方便嘅。喺 Victoria 同埋 Knight 嘅中間啦，咁小學、中學嘅時期咧，我記得我就成日去 Victoria 街嗰啲餐廳陪媽咪食飯啊，同埋買餸。咁大學嗰陣時咧，由呢度揸車去 UBC 咧，都係講緊20分鐘嘅啫。咁呢度好近 Knight Bridge 啦，所以要過 Richmond 亦都非常之快嘅。不過我知道大家諗緊咩嘅，呢度喺呢個 South East Marine Drive 大街嚟嘅喎，我明嘅。咁所以大家都好擔心呢度會唔會好嘈啦。咁其實所以呢個屋主起呢棟樓嗰陣時咧，都將啲窗咧係加強加厚板嘅。咁加上裏邊有冷氣，如果你唔打開個窗咧，咁其實車聲咧都係好細聲嘅。我哋而家即刻入去睇下。呢間3層嘅獨立屋，唔計個 basement 同埋個 laneway house 都有成2390尺，一共有7間房、7個洗手間，用緊地 heat。你睇下個廚房有6個爐頭，肯定好方便大家煮嘢食啦。仲有一個可以擺酒嘅 wine fridge，以及好大嘅 counter space。廚房旁邊呢，亦都有洗衣機同埋乾衣機，另外一邊呢，就有個小 pantry 仔，方便大家擺放食物。上嚟睇下先，首先睇下 master bedroom， 當然咧就放到一張 king size bed， 其實仲有個 walk-in closet， 不過有私人物品我就唔方便帶大家入去睇下啦。我自己就好中意呢個洗手間，因為你睇下佢有 double sink 之餘，中間有張台俾大家化妝噶，咁而且浸緊浴缸嗰時可以望到出邊嘅小風景。呢個就係露台啦，咁啊望到 Marine Drive， 跟住第2個房間可以做 office 嘅房啦，第3個房間呢亦都係個套房嚟嘅，有自己嘅獨立洗手間。跟住我哋落返去睇睇咯噃。由客廳呢就可以見到對面呢個 laneway house 啦。咁呢個 laneway house 呢係有2房700尺，而對面呢就有一個 legal suite。呢個 legal suite 都係有2房㗎，好適合俾自己爸爸媽媽或者老爺奶奶住啦。咁啊咩都有齊晒㗎啦。咁有2房，有一間房呢就係有洗手間㗎啦。咁可以有個窗望到少少風景添。另外一間房細少少，亦都可以我哋做 office space。咁啊出邊亦都有個共用嘅洗手間，乜都俱備，有埋洗衣機、乾衣機。一搬入嚟就得噶啦。咁呢個 laneway house 暫時有人租緊，咁我唔方便俾大家睇啦。大家覺得點呢？如果你想親自嚟睇下呢，就記得聯絡我。拜拜。